哇！芬姐去過潮汕食過呢個魚，特別覺得好食。呢個係咩魚啊？我哋咧就叫做九肚魚，但係我哋有啲本地人咧就叫做豆腐魚喎。今日呢個食法，你睇下中唔中意？而家芬姐馬上做俾大家睇。想佢個底味好食咧，我就中意用少少嘅鹽醃一醃佢先，咁樣等佢入啲鹽味先，跟住落少少嘅糖啦。麻油啦，加啲胡椒粉啦，因為佢有腥味嚇。我哋撈咗佢，等佢入味先。加啲生粉啊，咁樣擠咗條魚落去，等佢咁樣去。哇！一陣間係啊，一陣間我哋就咁樣擠落去炸。好啦，嗱我哋裹上咗粉啦，好啦，攞落去炸啦。我哋用呢個鑊嗱放落去，隻筷子而家炸起啦，就證明啱油溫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就放啲魚落去啦。放咗落去唔好喐佢。嗱咁樣啊，浮起上嚟咧就係熟啦。哇，好金㗎，出邊又脆，裏邊就係嗱。淋埋呢個汁之後更加之好食，哇！又好食，馬上一上台，我哋再手上少少葱花，咁就好靚啦。哇，好似好軟熟咁喎條魚。裏邊咧依家咁樣金桔好好食㗎，就成好似豆腐咁。第期咧，芬姐用呢個九肚魚教大家一個胡椒浸，更加之好食。俾個點讚芬姐嚟，耶！